Hello 喂，今日就介紹一套比較舊嘅香港鬼片。呢套片咧就叫做《鬼新娘》，當然會有呢個香港鬼片嘅特色，會比較搞笑啦，但係不失恐怖。裡面嘅愛情元素都唔少喎，周潤發同呢個鍾楚紅嗰段情都係非常之感動噶。除咗呢兩個主演之外咧，仲有呢個黃小鳳啦、葉德嫻，仲有陳佩添。呢套片估唔到原來係蕭生蕭若元做編劇喎。呢套片嘅票房成績都唔錯喎，喺嗰陣，因為都成1987年啊，有2200萬港紙，喺台灣都收成1300萬嘅台幣。好，例牌都有講下故事內容啦。講呢個周潤發呢，佢係一個失敗嘅撈家嚟嘅，佢就有一個女朋友叫阿 May，咁就有呢個黃小鳳飾演嘅。阿 May 呢就好貪慕虛榮，其實呢就係當周潤發一個傻仔同一個兵嚟嘅啫。咁有一日呢，呢個霉氹氹嘅周潤發呢就經過一間古董店，就睇中咗一張舊嘅古董書台，就好似俾鬼迷咁，就將佢買咗啦。原來喺嗰張書台裏面呢，就藏咗一隻女鬼嘅鬼魂喺裏面嘅。後來呢隻女鬼呢就現身，就同呢個周潤發就交往，後來仲成為一對情侶添。同一時間呢，阿 May 呢就俾佢其中一個比較有錢嘅男朋友呢就拋棄，咁啊佢好失意，就想翻去周潤發嗰度尋求安慰，希望周潤發可以同佢起翻埋一齊。但係當佢回到呢個周潤發身邊，就見到周潤發已經有咗新歡啦，就係鍾楚紅。咁佢唔知鍾楚紅係女鬼嚟嘅，仲想害鍾楚紅添，但係呢就俾鍾楚紅玩翻轉頭。咁阿 May 喺無計可施之下就出苦肉計，就假裝自殺，仲着埋成身紅色，化埋紅唇膏印，要挾呢個周潤發呢，如果唔嚟救佢，唔同佢起翻埋一齊呢，咁佢就自殺化為厲鬼嚟害佢，仲攞佢命。本來周潤發就唔想理佢嘅，點知就心軟，都想去睇睇啦，勸阿 May 就唔好做傻事。點知呢，去到嘅時候呢，就遲咗一步，因為阿 May 呢本來就唔想自殺，但係經過啲意外呢，就真係弄假成真自殺咗，咁就大鑊啦。阿 May 就化為好厲害嘅厲鬼，咁去纏繞呢個周潤發。周潤發當然好害怕啦，咁就揾咗佢嘅表姐，係識得少少茅山術嘅。當然佢個表姐嘅功力唔夠啦，唯有揾佢師傅出手。但係阿 May 太過厲害啦，令佢嘅師傅都不敵，仲死埋添。咁之後嘅劇情會係點呢？周潤發能否逃過一劫呢？可唔可以同呢個鍾楚紅終成眷屬呢？就請各位觀眾好好欣賞呢套電影《鬼新娘》啦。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咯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